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嘅精油師打湯，Wendy 老師考下你嚟。考我？好啊，係啊，有挑上一集我戰。哋講嘅 TG 型嘅魚油有咩特點啊？T.G. 型嘅魚油呢，佢重點呢唔係天然呢兩個字好聽，而係呢，佢係更加接近我哋身體長期以嚟已經習慣嘅脂肪結構。100分。啊，其實咧，因為我哋人體簡單講就嘅係天然咯，係，其天然。實因為我哋人類嘅身體咧，幾萬年嚟咧，我哋食入去嘅呢一啲脂肪嘅形式咧，其實本來咧就係大自然咧原本存在嘅嗰個脂肪，亦都係話咧我哋嘅消化系統啊、腸道咧，對於呢一種天然嘅脂肪處理咧係有記憶嘅。咁所以 TG 型嘅魚油咧，其實對身體係相對嚟講比較友好。今日咧我哋講呢一款魚油咧係屬於叫做依依型嘅魚油啦，咁即係乙支型嘅魚油。如果用簡單嘅方式或者講人話，咁就係話咧，佢唔係魚油原本存在喺自然界嘅嗰個樣嚟嘅。頭先我哋講 TG 咧，就係自然界存在嘅嗰個脂肪型嚟噶嘛。咁係，但係呢一種咧，就係經過進一步嘅處理，重新安排之後形成嘅一種魚油嘅形式，咁即係合成㗎啦。咁所以醫嘅可以咁講。核心精神呢，唔係天然，而係濃縮。係，冇錯。依依嘅路線咧，背後嘅一個好現實嘅目的咧，就係佢要將嗰個數字提升得好靚嘅。即係我哋食魚油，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係需要 omega three 啦。咁 omega three 裡面咧係有兩個非常之重要嘅成分，而我哋去買魚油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都會碰到呢兩個成分咧，旁邊寫住嗰啲 number 嘅。咁個 number 咧，即係 EPA 有幾多，DHA 有幾多咁樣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好多人一睇到某一啲魚油，覺得哇呢個濃度好高喎，數字好靚仔喎，感覺係好嗯強。咁而嗯，家好多時背後嘅思路都係咁樣樣嘅。係啦。其實因為仲有係現代人咧，好容易俾數字說服。咁你睇到90%、80%、high potency 高濃縮等等呢一啲，你見到會覺得佢好勁嘅。但係問題就嚟啦，數字好強呢，係唔等於身體呢就一定係最喜歡佢嘅。冇錯冇錯，因為如果 TG 講嘅係身體熟悉嘅語言，咁 EE 咧就係將佢嘅重點放大，而重新設計出嚟嘅語言，呢個比喻幾好喎，Cindy 老師。佢唔係係嘛？冇，即係佢唔係冇價值，而係佢嘅設計重點本來呢就係唔一樣嘅。咁佢比較似係呢，我哋先呢將你最想睇到嘅嗰幾個數字做出嚟先。嗯，係啊，所以 EE 型通常咧會令人睇到有一啲心動嘅感覺，一睇就好似好合眼緣咁啊。但係其實咧，身體喺處理佢嘅時候咧，佢就唔似好似處理天然 TG 結構咁自然。所以點解會有一啲人咧，佢哋覺得食咗某一啲高濃度嘅魚油，好似食完之後好似有啲唔舒服。其實個問題咧，好多時候唔係出喺魚油呢兩個字本身，而係出喺佢以乜嘢形式進入你嘅身體啊。冇錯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今日聽到呢一度咧，你只係記住一句話，我會希望你記得呢句説話咧，就係 E 型嘅強，通常強喺數字；TG 型嘅好，通常咧係好喺身體嘅接受度。嗯，呢句話好有幫助啊，Wendy 老師。喂，不如咧，我哋講一講具體究竟 TG、EE 個差別應該點樣理解啊？咁係咪一個係天然，一個係加工，咁就搞掂咧？即係我哋就理解到咧。應該就唔止咁嘅。咁我覺得佢最核心嘅差別咧，就係在於佢代表咗兩種唔同嘅思路啊。嗯 TG 型咧嘅思路咧就比較似係佢尊重原本嗰種結構，行緊身體最熟悉、最自然嘅路線。而 EE 型嘅思路咧就係為咗將某一啲成分濃縮放大，先重新處理嘅結構。咁所以 TG 型同 E 型嘅差別，唔單止係化學名唔同，而係連背後嗰個設計哲學邏輯都係唔一樣嘅。係啊，一個咧就喺度講話嗱，我咧就好想俾你嘅身體咧更加容易咁樣認得我啊。而另外
依依瑩咧，佢就話我好想你睇到我俾你呢一個成分嘅數字，其實係好勁嘅。咁所以如果今日咧一個人咧，佢好在意嘅係我食入去以後身體順唔順啊，個胃會唔會舒服啊，長期咧係可唔可以接受啊，咁佢會更加容易開始注意 TG 型魚油。咁另外咧，如果有一啲人咧，佢係平時咧睇產品就好容易會被呢一啲高濃度、高數字咁樣吸引咧，咁佢通常就比較容易走去依依型嗰類嘅思路啊。嗯，係啊，所以咧喺呢度咧就亦都唔係講話邊個絕對好，或者係邊個絕對唔好，咁而係你係要知道咧，你喺度揀嘅時候，到底係揀邊一種路線。冇錯，係咁咧。今日我哋時間又差唔多啦，不如我哋下一個星期咧再講埋另外一款嘅魚油啊。哦，仲有另外一款魚油㗎，咁天然同係啊，合成咪就係兩種嘅咯。仲有另外一款，咁我真係想聽下喎。咁我哋下次再同聽眾分享啊。好啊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嗯，拜拜。拜。